真到我入心啊！你係咪婉轉啊？底沉係悲壯心啊！咩我唱到高空哇！大家冇啲毛咁豎起晒感覺。幾種變化，基本上頭先嗰幾段就示範晒啦，就轉韻啦、轉速度啦、轉個調式。咁頭先咧，如果聽唔清楚，可以講多次呢句啦。咁啊，我哋叫虎喉，或者我哋自己叫衣反調式。基本上講晒。但係呢啲咁嘅 term 咧，我聽我就唔明啦，可能大家明，但係我都要問㗎。咁咧，即係你睇嗰啲咩衣反調啊咁樣，其實係咩字嚟嘅？哦，其實係個音嚟嘅，衣同反係兩個音嚟嘅。就如果古箏嚟講咧，前面咧可以好偷懶都得嘅，我基本上可以即係做下樣咁就，即係如果好懶惰嘅情況底下咧，呢隻手就可以做其他嘢啦。但係去到衣反咧就唔得，一定要撳，因為古箏咧就冇嗰兩個音，偏偏就呢個翻啦。咁佢兩個游移音嚟嘅，所以呢個係鋼琴就咩都玩到咧，就唯獨呢個玩唔到，因為冇咗個游移音，係小提琴都玩。點解咧？嗱，因為呢啲咧就你見就多數 melody 都右邊，譬如彈鋼琴左邊咧，可能一個 chord 一個伴奏啦。咁但係呢個有少少唔同嘅。咁呢個咧係個 solo 樂器嚟嘅。咁佢所有咧即係唔係 solo 嘅意思，即係個音係多數都係單音，但係有時一齊咁樣噶嘛。哦，係。咁呢於是乎咧，咁佢就同鋼琴基本唔同啦。雖然個音域都好似嘅。窄少少。窄啲，但係都係中間嗰度嘅。再多幾條線咪似咯。係低啲咯，或者。喂，咁咧，頭先話鋼琴都冇咁意思，就係嗰個叫其實英文叫 pitch bend 啊，即係我都唔係英文好叻，但係只不過咧，我接觸popular music， 即係嗰啲夾 band 嗰啲音樂咧，有啲琴咧側邊有兩個碌嘅，大家有冇留意啊？你譬如見到啲玩 band 或者嗰啲琴側邊有兩個碌喺度轉下㗎嘛，佢就係模仿咗呢個 pitch bend 去製造呢樣嘢。咁就可以彈吉他聲啦，吉他咪推線嘅，揾條線起勢推嘅。咁咧古箏原來一早已經有咯。咁點解話去唔到嗰個音咧？鋼琴，因為鋼琴咧即係白鍵同黑鍵。咁咧白鍵黑鍵中間就點算咧？咁咪冇咯。咁但係呢個就有啦，因為可以隨意咧就撳去半音之間，即係譬如我哋話黑白鍵加埋12個音有一個 octave 嘅。咁可能喺個音黑同白鍵之間有啲話高咗少少，又或者低咗少少，咁咪更加突顯咗頭先嗰個叫咩腔啊？嗰個衣反調係啦，即係流行歌就叫哭腔啦，係咪咁樣講？即係佢即係嗱講嘢都有人哭腔喎，譬如你6四燭光晚會啊，蔡耀昌咧都係咁樣講嘢，咁即係另外一種好悲壯嘅感覺。所以咧原來一早咧已經古代咧已經男音已經。今日呢個古代呢個係有其他意思嘅，各位係。已經有呢個表達呢種感情嘅一個技巧啦，係。咁啊，仲有咩留意到咩咧？啊，同埋頭先咧聽到你話嗰個衣反調咧，嗰度其實我聽到 blues 咧都有呢個音嘅，即係其實 blues 後來變咗 rock and roll 啦。最早期咧，即係我又反思過咧，原來嗰首Rock Around the Clock 咧，即係唐又加元又加嗰首咧，咩3個6嗰句歌詞咧，就係呢啲音啦，係琴彈唔到出嚟嘅，係白人聲唱到嘅。嗰個音咧啱喺兩個中間嘅，咁就呢個舉例可能大家會明白啲啦。咁原來咧呢個演繹方法咧，古代咧已經好流行，咁樣啦，即係所以真係又學到嘢，聽人哋唱，真係不停咁樣擦鞋啊，真係要，因為實在我以前真係太過驕傲啊，即係覺得中來去都係咁走音嘅咁樣，咁原來兩回事啊！原來我見到啲唔走音嘅樂師咧，原來真係可以彈得。哦，咁啊，其實即係真係走音同
嗰個就真係有呢啲事情發生。唔係因為最慘，就平時聽中樂咧，最主要嘅場景都係殯儀館啊，即係 live 啊，係啊，咁所以咧嗰啲殯儀館嗰啲，真係佢哋玩得好差㗎，老實講，唔知點解，可能悶得滯或者陪啲親戚一齊唔開心咁樣。唔可以玩得太好㗎。係嘛？真係。你好，你下次又想翻嚟聽咁算。哦。喂，下次真。下次見。係 see you later 都唔好，即刻俾人鬥。即刻要扮上身先得。係。喂，咁啊，真係咁跟住你會係應翻個題先啦，我哋今日個題係古康新調説塘西啊嘛，即係係啦，應翻個題。所以就 Oscar 咧專登呢間燈嚟咧，係啊，就應翻個景嘅，除咗個題之外。塘西。點解會一講起南音就講會同塘西有關？係咪比較代表性？幾個原因嘅，首先就因為我哋聽好多即係好多南音咧，都係同以前塘西人嚟講，以前塘西咧係呢啲。塘西古代嚟講。係古代嚟講咧，就係呢個風花雪風月嘅場所係啦，咁啊煙花節。但我哋加埋都唔夠老，冇可能經歷過，可能加埋你可能有機會。啱啱好。係啱啱好可以有機會。總之叫個次官嚟啦，一個頂到。係啊，咁我哋就經歷唔到，咁但係經歷唔到唔緊要，因為我哋有書睇嘅，咁我哋咧呢個今日呢個節目咧，最主要係受一本叫做《塘西花月行》嘅書就啟發嘅，因為佢係羅禮銘寫嘅，就應該係50幾年出版嘅，但係出版係講緊寫緊禁槍之前3幾年喺塘西嗰啲故事啊咁樣。咁其實入邊有講到好多喺以前有啲記者有唱曲啊，或者好多曲係同呢啲入邊嘅故事係有關係啊。咁所以咧呢個書咧我就即係上下鏡先。上下鏡先啦，但係呢個應該係某書局嘅重印版嚟嘅，係啦，某書局重印版。咁咧就揀咗啲故事嚟唱，因為咧我哋睇故事咧就睇，其實佢都寫得好吸引㗎啦，已經寫好吸引。咁我哋咧就今日將佢其中一個故事就改編咗做南音，咁就可以用説唱嘅形式將個故事講俾大家聽。其實好多南音故事咧都關於妓女啦，大家好熟悉或者聽過下啦，客途秋恨咁樣係咪？喺男燒衣啊，任進楚江秋啊，咁呢啲大部分都同妓女有關嘅即係啲故事咧寫又中意咗個妓女啊，跟住個妓女又死咗啊，咁樣通常係咁樣嘅。我以為你係骨精強嗰啲添，即係如果骨精強嗰啲，即係識唱南音，我諗佢都下次可以試下啊嘛。嗱，所以咧，即係其實南音嗰個寫詞嗰個朋友咧，可以無限咁樣將佢有興趣嘅嘢啦、社會現象啦，或者自己每日嘅生活啦，都擺埋落去。係啦。咁我覺得譬如睇完呢個故事之後咧，即係引人入勝嘅地方咧，就令到佢哋志剛咧，就諗咗一個係咪你嘅？係咪你寫定係我寫嘅，不過佢叫我寫嘅。哦。我揀咗個故事，因為我揀咗個故事，我覺得好似幾特別呢個故事，咁就所以不如我哋講下呢個故事入邊嘅主角就係即係我哋叫嗰個阿姑啦，咁樣就究竟佢有咩特別咧？咁我哋唱之前開始講故事啦。開始講故事啦，係啦。聽咗可以一齊聽。好啊好啊。係啊，咁你講古就唔好駁古喎，大家。係啊。你而家咩啊？開始講故事啦，係啊，可以揾個舒服啲嘅位坐喺度。係啊，大家可以我哋係咪仲有啲挨嘅地方？大家隨便自己